咁咧，我哋將啲意大利麵咧就擺落滾水嗰度滾啦，然之後滾起咗之後咧就熄火，又去焗到個人喜好嘅軟硬度。加啲意粉已經焗到夠我哋個軟硬度啦。然之後我哋就攞去沖水。咁就有去擎乾啲水分。我哋有啲蘑菇啦，啲咧周打蜆湯嚟煮呢個意粉，因為佢已經調好晒㗎啦，呢啲味道。我哋只需要加啲蘑菇啦，同埋加啲火腿落去，咁就可以食㗎啦。咁我買嗰啲已經切好咗嘅蘑菇啦，我哋翻去洗佢。啲意粉停咗水之後咧，我哋放落個煲，放埋啲蘑菇，咁我哋放埋嗰個湯底。咁加埋個湯落去啦，呢個湯咧唔使加水㗎啦，就直接煮滾咗之後咧，啲蘑菇而家又滾起啦，咁我哋將佢收返中火。咁啊，由佢煮到，咁我哋再冚一冚個蓋啦，等佢煮多幾分鐘。而家啲蘑菇已經得啦。咁咧，我哋加埋啲火腿落去。放落去咁已經 OK 啦，已經可以啦。完成。